大家好，我係 Gigi。到咗南頭古城啦，而家行入去，好有中秋節嘅氣氛，每棵樹都掛住燈籠。南頭古城嘅特色係在於結合咗近1700年嶺南嘅歷史文化同埋現代嘅文創活力嘅獨特風貌。睇下有咩升職加薪先。呢度，哇！呢個係可以幫人刻名㗎。你升呢度係做活字實木印章，不過佢而家閂咗門啦。應該我呢個夠特別啊！遊魂去了，哇正啊，好巨！呢個係應該係玩古箏嘅，但個衙門就閂咗，唔得，我要去睇衙門。唔睇廁所住，直接入去睇房。電視機有小道，有好啦，睇下呢個水壺、杯，有茶包啦、紅茶啦、兩支水。哇！有個雪櫃，雪櫃裏邊啲果汁係免費嘅。好啦，呢間就係好日式 feel。可以飲茶嘅房，睇下有水果啦，沖茶嘅茶杯、茶壺，哇，係咪好 elegant 咧？好正，好日式 feel 咧。好啦，睇埋張床，拉過嚟望下，正，今晚煲咗一間雙人床，係咪覺得好靚咧？呢度就係餐廳。入去望下食咩先？酒店嘅下午茶有啲茶點啦，茶點只有餅乾、月餅同埋呢啲唔知咩嚟嘅咧，能量棒唔知咧，同埋有少少果汁、水果，係咁多啦。呢個係蝦粥，哇，好靚啊！睇下。我冇嚟睇下啲蝦爽唔爽，新唔新鮮？個蝦係開邊嘅？超爽啊！食晒，哇！真係好多嘢食啊，仲未計收咗嗰啲啊，淨係啲蝦咧都10幾20隻啊！喺酒店呢一邊行過嚟呢度，去咗呢一間彭之道。佢比較乾淨，我就咁眼見一望入去。呢個姐姐按得好舒服啊，勁晒腿啊！哇，按到我差啲瞓着覺。行咗入嚟，橫街窄巷啊！呢度食牛扒，呢個就食雞煲。試下個椰子雞，另外呢個鴨腿飯，但係咧佢呢度個問題啊，佢一雞胸呢啲咧就好鹹啊，佢唔滑啊，淨煲過籠我覺得。出咗嚟酒店右手邊，直行大概5分鐘，就見到華潤萬家。呢度都好大個商場，成個 shopping mall。呢一集南頭古城先睹為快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點讚、先訂閱，我出新片會通知大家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